廣東人有句話叫做一鴿勝九雞，唔食乳鴿等於冇嚟過廣州。我哋做嘅乳鴿一年可以賣到200萬隻㗎，從08年到而家已經第17個年頭啦。我哋嘅總店一直喺小洲嗰邊，目前為止石樓崗店呢間已經係我哋第4分店啦。我哋最巴閉嘅就係呢個土茯苓老鴿湯，呢個係我哋嘅家傳秘方，由幾十種藥材加土茯苓加老鴿熬製而成，清熱去濕，啱晒廣東一年4季嘅天氣。但一定要加木瓜喎，因為我覺得加木瓜就會甜啲潤啲咯，冇木瓜就冇咗佢嘅靈魂。之前仲有人出1棟樓嘅價錢，叫我哋賣個配方俾佢，仲有好多人想加盟啦，但係我哋全部都拒絕晒，因為我哋想全部店都係直營店，咁先至可以保證到我哋嘅出品質量，都係自己屋企人打理會放心啲咯。我哋嘅鴿雜飯係最受歡迎嘅，幾乎每一張台都會點㗎。因為成8隻鴿先煲得出一煲。呢間店我哋除咗做乳鴿之外，仲加咗刺身啊、魚生啊、燒排骨啊、冰鎮脆脆咕嚕肉啊，食到尾都係脆卜卜嘅。仲有而家新研發嘅風生水起撈起鴿，正所謂撈起風生水起啊嘛，天氣熱食係最啱嘅。做到而家都係靠口碑咯，即係1個傳10個，10個傳8個嘅咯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我從小食到大㗎。